大家好，今日到我世紀21宇田地產，為大家介紹一個鄰近太和火車站嘅單棟式住宅美興大廈。呢個單位售面積係320尺嘅，咁啊裝修非常簡潔乾淨，廁所做咗企缸明廁。咁至於客飯廳啦，十分寬敞嘅，咁啊間隔四正，咁樓底都高啦，同埋特多嘅窗戶嘅。咁現時咧就係做咗一房啦，咁有需要嘅話，其實呢度做兩房都係可以嘅。咁遠望都望到山景啦，景觀都係開揚嘅。好，望一望個房間啦。咁啊，全排都係窗。房間嘅面積咧，亦都係好闊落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望到全山景啦。咁現時呢個單位咧已經係交吉㗎啦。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參觀嘅話，可以聯絡返我哋世紀21宇田地產。多謝。